哋，阿媽教我玩石雀仔遊戲啊！我啲同學個個都識玩㗎啦。哎呀，芝芝，咁你揾啱人啦！爸爸細個咧就係射雀高手嚟㗎，百發百中㗎。我等你打撐先，等等。得啦，揾到啦！芝芝，我哋行啦。爹哋去邊度啊？嚇！你頭先話去射雀仔㗎嘛？我講緊玩手機嗰啲 Apps 喎。呢啲唔知係咪叫做代溝咧？唔係呢啲咩？哼！爸爸自己玩。爹哋，我想買新玩具。呢個公仔琴日先買嘅啫噃。係咯。都唔識喐㗎。阿芝芝啊，咁不如玩煮飯仔啊！呢個有百幾樣配件嘅喎。呢個咧都唔係真嘅，玩過你好悶啊！唉，芝芝啊，買到成屋都係嘢，你都唔玩，你究竟想玩乜嘢啊？我知啦，佢想玩我哋兩個啊！嚇！芝芝啊，不如我哋玩砌積木咯。你話砌屋仔好啊，定砌船仔好咧？唔好，梗係砌架跑車好啦。爸爸教你砌個賽車場。唔好，不如砌個國際機場，比例1:200，有最先進嘅電腦控制塔，啲飛機要真係識飛嘅，有自動導航系統。深奧。仲有呢？突然間好眼瞓添，太太，你同我哋玩住先。喂！好。有嘢食啦！嗱，呢個係乖孫最中意食嘅，呢個係媽咪中意食嘅鮮竹卷。唔該，阿媽。嗱，呢個最好食噶啦。唔該，阿母。哇，好辣啦！咁大整蠱啊！如果唔係咁啊，你哋點會擔高頭望下我啊？